大家好，今日咧會教大家咧喺屋企簡單咧伸展嘅動作。咁我哋會今日咧就有3個動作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一張凳啦。咁嚟到第一個動作啦，第一個動作咧會教大家伸展一啲我哋嘅後大髀啦，同埋小腿嘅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喺圖裏邊，我哋首先坐喺張凳度啦。好，將一隻腳咧伸出嚟嘅，係啦，將一隻腳伸直，一隻腳曲嘅。咁然後咧，雙手咧撳住我哋大髀。咁咧，直嗰隻腳記得要踢起喎，我隻個人挺胸收腹。慢慢呼氣向前壓，咁我哋維持咧每邊腳咧定住15秒。好，定完15秒之後咧，可以慢慢上返嚟，然後咧再到另一邊一樣啦。記得伸直一邊腳，腳要踢起嘅，雙手咧撳住大髀，然後咧坐直個人，先再呼氣壓落去，一樣定住15秒嘅。咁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每邊腳咧輪流做2次嘅。另一邊角度睇下啦。咁咧，見到我咧需要咧坐前少少嘅，一隻腳伸直啦，一隻腳曲啦，兩隻手咧掂住曲嗰隻嘅大髀。好，之後咧我哋要坐直個人，慢慢呼氣向前壓嘅，一樣定住15秒。咁動作2咧會帶大家咧伸展呢個臀大肌位置啦，即係我哋嘅 pat pat 位置啦。咁咧你會見到片裏邊啦，一樣咧坐喺度先。咁今次咧我哋需要翹腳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將一隻腳咧翹上去先。好，咁咧之後我哋坐直個人啦，抱住佢，係啦，攬住佢嘅。然後咧先再慢慢轉腰。咁轉去邊一邊咧？我哋咧就翹邊一隻腳，就轉去邊一邊啦。例如啦，咁見到個圖裏邊啦，我而家咧就抱住左腳啦，咁就會向左邊轉嘅。好，咁咧轉嗰時候咧，應該感覺到我哋嘅 pat pat 咧，左邊 pat pat 咧有拉斜感嘅，一樣定住15秒。咁做完一邊啦，一樣啦，就另一邊啦，一樣如此啦。咁溫多次書啦，咁就咧翹腳先啦。第2要坐直，挺胸收腹。3抱住隻腳。4然後咧先再轉腰嘅，一樣呢個動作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每邊腳咧會做2次嘅。第3個動作咧就專係拉我哋嘅小腿嘅，平時行得好多路啊，或者咧企得多咧嘅人咧都好適合嘅。呢次我哋就唔會坐啦，呢次我哋需要企嘅。咁我哋可以揾張凳咧做我哋嘅輔助啦，或者咧屋企咧冇凳咧都可以揾埲牆都 OK 嘅。咁我哋咧呢次咧就需要前後弓步企嘅。咁咧前腳記得咧膝頭哥咧就唔好過咗前腳嘅腳尖喎。後腳呢次咧就需要腳踭掂地嘅。你見到2隻腳踭咧都掂咗地啦，後腳伸直嘅，可以向前壓啦。咁你會 feel 到咧你嘅後腳嘅小腿咧有拉斜感嘅。一樣定住15秒，你就會可以咧到另一邊腳啦。都要檢查自己膝頭哥咧，前腳膝頭哥咧唔好過咗我哋嘅腳尖啦。後腳腳踭咧要記得掂地嘅。一樣啦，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另一邊啦。今次咧我哋會由後面睇下我哋嘅視覺啦。咁你見到後腳咧，記得一定要腳踭掂地啦，挺直個人嘅。係啦，咁同大家一樣重溫下我哋做呢個伸展動作應該要注意嘅地方啦。咁咧前腳記得膝頭哥唔好過腳尖啦，後腳咧要伸直，然後咧腳踭要掂地嘅，2隻腳咧一樣都要指向前嘅。